嘅，做乜成個女仔咁樣嗰度？咩女仔嘅？男仔嚟㗎吓？唔係一對襪啊，搞到佢成個女仔咁樣。你唔係我有。我哋翻學啦，翻學啦。望住入邊。 OK， 好啦，嚟嚟，拜拜。翻學啦。冇啫嘛，咪就係咯。擺低咗 Aiden 就出發翻屋企啦，等陣再接翻佢。Aiden，放學開心啊？啊？開唔開心啊？放學？